群友媽媽，感謝神，讓我可以向你學習。喺當初還未認識你之先，你給我嘅感覺係比較四慮，係好冷靜嘅一位領袖。認識咗你之後，我發現你係一個好有活力、好有衝勁、好有創意，甚至乎好親切嘅一位領袖。過去一年嘅裏面，你總係用神嘅愛去愛我哋，你做事永遠都傾盡你嘅所能。我完全被你嘅剛勁、你嘅盡所感染，係你令我更大推動自己，係你令我投入科林群體嘅生活。只要我哋有心去侍奉同埋付出，你一定會給予機會俾我哋。你讓我哋好輕鬆、好享受每一次參與同埋付出嘅機會，令我哋感受到被信任、被愛護。感謝你一直以嚟對我、對家聚嘅小羊嘅愛同埋栽培，我哋會成全你嘅優質，成為祝福別人嘅一群。群玉姨姨，多謝你啊！好多謝你對我哋每一個嘅愛，你嘅愛令到紅紅好感動，令到紅紅好想效法你愛靈魂嘅心。我哋會將你所教導嘅實踐出嚟，我哋一定會繼續努力，超朋嘅成長，以此回報群玉姨姨你。紅紅衷心嘅講一句，多謝你。親愛群玉姨姨，真係好感謝神，好多謝你過往對我哋嘅悉心栽培，好懷念過往喺科林同你相處嘅日子。你所講嘅每一句說話，每一個行為，都深深咁感動住我，令我畢生受惠。好記得你曾經分享過，你係抱住一個心態，你只求神不斷改變自己。聽完之後，我好感動，我見證到一個神用嘅偉人，能夠被神去用，就係因為佢願意放低自己，被神改變同塑造。我被群玉姨姨嘅生命見證感動住，我看見個美好嘅生命見證，我從中得着鼓勵，得着勇氣，得着改變，學習更多更似神。好多謝群玉姨姨你對我哋嘅愛同恩情，我會學效你，甘心付出，但不忘回報，祝福更多嘅人。群玉姨姨，好多謝你一直以嚟對我哋嘅付出教導。其實我一直以嚟都好中意群玉姨姨嘅分享，每當你分享嘅時候，我都會感受到你對神嘅真情流露，你對我哋嘅鼓勵，你每次嘅分享都令到我得益不少。我會謹記住你嘅說話，喺信仰上面不斷嘅成長。生日快樂！好開心同群玉姨姨講聲生日快樂啊！知道你好快返嚟同我哋一齊並肩作戰，真係好興奮啊！喺呢度祝福群玉姨姨侍奉領域不斷擴大，恩膏超頻增長。神祝福群玉姨姨擁有神嘅智慧，有神嘅七靈七眼臨到你身上，喺侍奉上面大大被神使用，神將得勝嘅力量加給你。喺呢度我祝福群玉姨姨恩膏滿日，三件常在，靈魂體興盛，我德博全然成就。親愛嘅群玉姨姨，好多謝你嘅付出，愛神愛小羊，為神為我哋付出咗好多，我都要學習你呢份嘅愛心同埋對神嘅忠心。願神嘅恩典每天與你同在，只影相。親愛嘅群玉姨姨，祝你生日快樂！雖然今年你喺家過你嘅生日，但仍因你嘅生日可以為你送上少少嘅心意而感到好開心。群玉姨姨自從群玉科林結束之後，我成日都會諗喺眾多嘅姊妹當中，能夠曾經喺群玉科林跟從群玉姨姨嚟學習，可以直接被群玉姨姨你親自教授我哋漁網陣，更能夠擁有群玉科林呢件絕版嘅科林衫，我真係覺得好感恩同埋好榮幸。願我哋呢班小羊都能夠好好地發揮喺群玉科林所學習嘅。群玉姨姨，好多謝你往日對我哋嘅帶領，喺你身上我見到真正嘅盡，因為愛神愛人嘅緣故，而係幫助我哋成長，讓我哋喺傳福音方面有所躍進。記得你每次分享感言嘅時候，你總會提醒我哋，只要一顆願做嘅心，就一定會去使用。好深刻，你每次都會提及求神改變我。
好感受到你每分每刻渴求被神改變、被神更新。我都要效法群友依依有一顆被神悅納嘅軟弱嘅心，渴求每分每刻都被神改變、被神更新。親愛嘅群友依依，生日大大快樂啊！好開心可以認識到群友依依啊！由唔認識你到今年大家我哋熟悉啦，甚至你真係好愛惜我，我真係好榮幸曾經可以在群友科林。過去我未曾認識過可以跟群友依依你經常傾偈啊，與群友依依之間嘅相處係我在呢一年嘅快樂時光啊！我永遠都支持群友依依你㗎。群友依依，祝你生日大喜樂！好開心能夠藉着今次嘅機會再次向你說聲謝謝，因着你嘅教導同埋鼓勵，我哋先有進步嘅空間。我哋會不斷努力奔跑信仰嘅路，回報神恩。感謝神，讓我可以喺群友科林裏面學習。好多謝群友依依盡心盡力咁樣去幫助我哋，時常去造就我哋，去幫助我哋。我喺群友身上見到你嘅順服、愛人嘅心、愛領袖、為領袖着想。你係我哋所效法嘅榜樣。多謝你一直以來對我哋嘅付出，我必定會銘記於心。我哋會超群地成長，會與大家同心支持教會，努力追上神的時代計劃。感謝神令我有幸跟群友依依你學習，親眼目睹你竭盡所能為我哋付出你所有嘅一切。好多謝你以身作則去教導我哋點為之盡心盡力盡意去愛神去愛人。好多謝你以一個真誠真摯嘅心去愛我哋每一個。多謝你總係將最好嘅俾我哋。群友依依所教嘅，我會努力咁行出嚟，努力學習你一樣去祝福其他人，不求回報。廖師在此再一次同你講聲多謝你，多謝你對我哋嘅愛。群友依依，生日快樂 ！Cherry 好感恩喺信仰嘅路上能夠認識到你，喺群友科林當中，讓我嘅信仰成長咗好多。感謝神，我身邊有一位好領袖，你盡心盡力為到我哋嘅信仰去設想，目的只係想幫我哋喺信仰上面得着更多。Cherry 唔會忘記群友依依教過嘅每一件事，唔會忘記群友依依對我哋所講過嘅每一句鼓勵嘅說話。我一定會努力成長，好好回報神，回報群友依依嘅教育之恩。群友依依，好多謝你喺你身上見到你對小人嘅愛，好令我們感動。見到你對教會嘅付出、忠心，散發着基督嘅香氣，係我們要學習同跟從。好多謝你啊，群友依依。在此祝群友依依恩膏滿溢，三件常在，靈魂體興盛，阿德波全面成就。祝群友依依侍奉領域不斷擴大，更大被神使用。願神透過群友依依去祝福更多人，讓更多人被神所感染，更愛慕神。17F 眾姊妹祝群友依依生日快樂。